歡迎大家真係可能係 Leo 最後一次拍攝嘅，大 Leo 又小英國唔係大 Leo 小 Leo 又大英國。我係呢個 Hong Kong IF 嘅特派記者，我依家終於都淪落到一個人淪落喺呢個倫敦嘅街頭嗰度啦。喺我嘅右手邊係家私鋪，喺我嘅左手邊係No waiting and loading， 好悲慘。我依家得返一個人淪落喺倫敦嘅交替入邊，喺上邊中文文化一樣咁差，係啦。咁頭先喺我側邊嘅陳川路咧已經消失咗啦，好不幸佢啱啱俾兩個鬼妹錄笠咗，咁開咗房，唔知搞緊啲乜嘢。而家咧呢條就係 London Bridge， 喺 London 入邊冇人叫佢做 London Bridge， 因為呢個叫 Tower Bridge。喺附近都依然有好多擁有華人面孔嘅人喺我附近經過 Tower Bridge 嘅時候，可能經過咗得。我要揾條路上去先，冇錯啦。我而家慢慢咁行上緊 Tower Bridge 嘅正途，喺呢度同大家先講聲拜拜，等陣再嚟講。